到參加博愛樓開幕剪彩。博愛樓喺大同村停車場上邊建造，大家都知道世界大同嘅概念呢係出自孔子嘅《禮運大同篇》，亦都係期望有一個和諧美好嘅生活同埋世界。至於博愛，亦都係出自孔子《孝經》嘅其中一部分《三才章》。佢話：先王建教之，可以化民也。是故先以博愛，即係話講施愛心。So we make we do this from our heart and do the good things. 50 years ago， 50多年前，中華公所佢哋創造咗大同村。今日我哋承繼前人嘅事業，建造博愛樓，以大同世界同埋博愛嘅精神，繼續造福華埠嘅 Boston 嘅華埠。我喺呢度感謝我哋嘅市長、吳理事長同埋我哋嘅所有嘅 partner Beacon Community， 為佢哋建設博愛樓出咗好多力。特別我亦都喺呢度多謝我哋嘅 partner 中華耆英會 Ruth Moy， 中華公所以前嘅主席，我哋大家嘅董事同埋各個職員喺呢個里程碑致以衷心嘅感謝，多謝大家。Thank you everyone for get this dream come true. Thank you.